好啦，呢一段片咧就會介紹 protein molecules，即係喺 cell membrane 上面嘅第二個 major component。咁其實通常佢點樣 arrange 嘅咧？咁佢哋咧之前講過模式啦，即係 embedded 喺個 cell membrane 嗰度嘅，喺個 phospholipid bilayer 嗰度亂咁擺嘅。咁當然咧，亦都有啲係叫做 transmembrane protein，譬如話 channel protein 同 carrier protein 咁幫手做 transport 嘅。咁亦都因為佢哋嘅關係啦，咁所以咧令到個 membrane 嘅 permeability 多咗少少嘅，因為佢哋咧可以俾一啲 small polar substance 同一啲 charge 嘅 ions 咧可以過到對面，例如 water 啦、water soluble substances 即係 glucose 同 amino acid 等等啦。咁而佢哋通常咧就係一個 asymmetric manner 同埋模式嘅形式咧，去亂咁排喺個 bilayer 嗰度。咁原來喺 cell membrane 上嗰個 protein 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功能嘅喎。咁第一類嘅 transmembrane protein 咧，咁主要作為運輸做 transport 嘅。咁譬如一兩類啦，一類叫做 channel proteins， 行過去嘅時候咧，亦完全唔需要 energy 噶。咁另一類咧，咁我哋叫 carrier proteins， 咁佢只可以泵咁樣嘅，行佢過嘅時候就要 energy。咁所以其實佢哋啲嘢過去嘅方式係有少少唔同嘅。先介紹啊，經過呢隻嘅話，通常都係 diffusion 同 osmosis。咁但係若果經過呢一隻嘅話咧，就係 active transport 啦。稍後嘅片段你睇完學完再翻嚟睇呢段片咧，你就會更加明講乜嘢噶啦。咁然之後第二類啦，咁就係 receptors 嚟嘅。咁 receptors 咧，其實佢就好似一個掣咁樣咧，等啲嘢黐落去之後咧，就棘着呢個掣，咁然之後就去引發一連串嘅反應嘅。咁最常講咧就喺個synapse 嗰度咧，換句説話喺神經線嘅一啲空間嗰度咧，咁就負責咁樣做嘅。又或者個身體上高其實又有啲 hormones 喺度嘅，啲 hormones 點樣可以令到某一個地方去俾反應咧，都係透過呢啲方式撳翻着人哋個掣，咁然之後咧咁就引發一連串嘅活動。另一類啦就係 antigens 嚟嘅。咁 antigens 咧其實就會黐咗啲 carbohydrates 喺度啦，咁有啲特別嘅形狀啦，咁就等啲 cell 可以認得佢嘅。咁譬如話，如果我哋認到個 cell 係我哋自己整出嚟嘅，就唔打佢啦。但係如果認到個 cell 唔係我哋嘅，咁我哋就會去攻擊佢噶啦。咁另一類啦，咁就係 enzymes 啦。咁 enzymes 有咩特別咧？咁 enzyme 之前喺digestion 嗰課都睇過，咁佢最主要嘅用途咧就係可能其中一個去 break down food 啊。咁 for example 個 small intestine 嗰度啦，咁其實都有啲 enzymes 係鑲嵌咗喺個 membrane 嗰度，咁就可以 break down 完啲嘢咧，就再吸收翻去啦。好，咁呢度咧就係有關 protein 嘅啲簡介嚟嘅，大概知一知得㗎啦。咁我哋最緊要知道channel protein 同 carrier protein 先，其他咧稍後我哋喺30課裏面都會慢慢學翻。